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平安無限、無奈之一世界燦爛。マジマカセでございます。皆様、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夠鐘起身喺度鳩一下，先唔理咁多，繼續 Power Wash。嚟了，俾大家聽到雀仔聲，啾啾啾。好，首先喺呢一度要拍個靚手先。因為我終於做到第10條片啦，我自己已經好感動啊！我竟然堅持到做到10條片，我呢個過度活躍症人士竟然做到10條片啊！好感動嘅。Well，咁如果你係睇到嚟呢度咧，即係咁多條片都睇晒咧，就係首先多謝你啦，多謝你睇晒咁多條片，係同時間我相信你大概都會知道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嚟㗎啦，因為前面嗰9條片咧都係喺度自我介紹嘅，係啦，咁基本上呢一條片咧，如果你係有睇晒前面嗰9條片嘅話咧，前面嗰5分鐘你未必係需要聽嘅，因為我係重複翻前面嗰9條片喺度講乜嘢啫，即係叫做個總結啦。我後面先係講下其他嘢。你到我急住你聽下我鳩噏啦，係。如果你真係有睇嘅話，如果冇睇嘅話，新觀眾你哋好。係。咁前面嗰幾條片咧，如果你真係唔睇嘅話，你係可以直接睇呢條片亦都 It's OK， 咁 welcome。前面嗰幾條片係講下我點樣生活啦，我點樣講嘢啦，我點樣同自己相處啦，講咗我自己唔中意太陽啦，唔中意掂啦，講咗我個腦會不停咁樣運作啦，其實全部都係想解釋下自己嘅詳細地解釋我嘅自我介紹嘅啫，俾你知道我係一個比較慢咧，比較表面上安靜嘅人咧，係啊，亦都係表面上慢嘅人啦，係啦。同埋我係用緊一個唔同嘅模式去生活，冇錯啦。我唔係一個好中意熱鬧嘅人，亦都唔會特別走去迎合其他人嘅。我講嘅嘢唔多，但係我講嘅嘢會好真，係啦。有啲人會覺得我係比較冷淡嘅，因為少參與討論同埋少講嘢，覺得我距離感好重，加上我外表都會嚇親新同事或者新朋友，係啊。但係咧對我嚟講呢個距離咧係舒服嘅，因為我唔需要同所有人都好近，係啦，我反而覺得保留啲空間咧，先至可以長時間共存嘅。如果所有關係都好近好密好頻繁嘅話咧，對我嚟講係一個消耗嚟嘅，咁我就唔想用消耗嘅方式去維持任何東西啊。咁咧有睇前面9條片嘅觀眾可以翻嚟啦，係啊，我講完啲廢話可以翻嚟啦。咁講下我之後會點先啦。咁咧首先咧，其實我係唔知嘅，我係未諗嘅其實。咁首先大家而家見到呢一個唔識喐嘅我咧，係第一個問題啦。咁雖則我係委託咗嘅，但係其實係未開始做嘅。咁我係將會有一個正式嘅 Live 2D 模啦。咁我將會正式咁樣由一個唔識喐嘅紙片變成一塊識喐嘅紙片，冇錯啦。咁咧，等 Probably 咧，冇錯，就係 Probably 咧，會喺呢
個模做好咗之後呢，先至再出嘅。咁但係我相信就唔會話隔太耐，只係停一停嘅啫。因為而家係2-3日一條，咁至於嗰個識喐嘅紙片呢，幾時做好呢？我係未知嘅。咁所以可能會停一停，或者會用呢一個唔識喐嘅紙片狀態同大家開直播，繼續交入洗嘢嘅，係啦。咁我唔會消失嘅，係我會繼續喺度嘅，係啦。我會努力嘗試堅持到每一日都出一條Twitter，證明我仲未死嘅，係啦。我會喺呢一方面努力少少嘅，係啦。同時間呢，我係唔會為咗維持一個更新嘅頻率呢去做嘢嘅，因為我會做唔出屬於我自己嘅內容，係啦。我就情願做得出嘅時候先做啦，係啦。如果即係夾硬做就假㗎啦，係啊。咁我又唔想講啲唔屬於我自己嘅嘢，我唔認同嘅説話亦都唔想講，係啦。咁講出嚟又冇乜意思，係咪？就係咁啦。咁另外呢，頭先都有講過呢，有諗過開直播呢件事嘅。咁如果真係開呢，就請不要期待係好熱鬧啊，好高效能啊！高效能，我唔係清潔劑，sorry。唔好意思，我講完呢啲咁爛嘢，我想自己笑，有啲尷尬添。阻住我講嘢，係係啦，總之就係唔會好熱鬧啦，只係可能開住喺度洗嘢，甚至乎齋洗嘢唔講嘢都有可能嘅，或者可能講1-2句啦，我唔知啊。係啊，I don't know yet，OK？你可以歡迎加入幫我刷流量，同埋如果你想有啲嘢聽嘅話，就呢度有 white noise， 有洗嘢 white noise 聽，係啊。咁對我嚟講呢，陪伴就未必一定要好近嘅，有時候呢，就知道有個人喺度呢，都好足夠㗎啦。另外有一樣嘢就係想講嘅呢，就係其實有一件事我想講好耐㗎啦，就係喺我好細個嘅時候，我已經睇 YouTube 㗎啦，就係睇 YouTube 睇人哋玩 Minecraft。咁呢，我就有個少少嘅夢想，其實都唔係夢想嚟嘅，都係即係有個諗法啦，都稱不上係夢想嘅。好細個嘅時候，自己玩 Minecraft 呢，就會幻想自己呢都係一個 YouTuber 呢，喺度開下台嘅。咁呢，點知呢，而家呢，真係走出去開台喎。咁但係又唔係玩緊 Minecraft 喎。咁所以呢，喺未來呢，我唔知會唔會啦有機會啦，會做 Minecraft 啊，因為對我嚟講係一個小心結啦。但係既然而家開咗波，又有個平台，聽落好似好普通嘅一件事，但係對我嚟講咧，呢個係一個幾重要嘅一樣嘢嚟嘅，因為呢個諗法就真係好細個嗰時就開始有嘅。即係好細個嗰時已經好想，即係點解跳唔到？唉，跳到啦，唔好意思啊！即係好細個嘅時候就已經有，但係冇真正做過，所以對我嚟講，即係呢個想法去到而家都仍然存在嘅時候，對我嚟講就係一個都幾
重要嘅一個小諗法啦，喺我心入面。咁啊，而家諗翻就覺得，哇！屌，兜咗個大圈就，最後就真係開咗個 channel，即係未必係當初想像嘅做個Minecraft 嘅 YouTuber，因為當年嘅 Minecraft 同而家嘅 Minecraft 實在差太遠啦。而家嘅 Minecraft 我唔識玩，係啊。當年嘅 Minecraft 真係好簡單，係一個好簡單嘅世界，而家好龐大、好複雜，我唔係好曉。係所以會點樣做或者做唔做呢？我都係未知嘅嚇。咁之後就係我唔會話自己會做到幾好啦，亦都唔會保證有咩內容嘅。有陣時會講多啲，有陣時會講少啲，安靜啲。有陣時會分享，有陣時會只係坐喺度過一段時間咁樣。我呢唔係嚟改變任何人嘅，我亦都唔會嚟拯救你嘅，我亦都唔斗膽拯救任何人。係啦，冇資格，OK。係啦，你千祈唔好當我救世主，OK。係啦，我只係路過嘅啫，我只係用緊我嘅方式喺度生存嘅啫，係啦。咁呢個空間就未必適合所有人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啱嘅，你覺得舒服嘅，咁或者你唔啱嘅都冇問題，我 totally welcome in any way. You can stay and you can leave。係啦，如果你覺得呢個節奏 OK，呢一度舒服，你可以留低；如果唔 OK，你可以走你嘅。哇！你可以走好似講到好 happy 好似好過分。你可以唔需要留低，係啊，呢個好聽啲。你係唔需要留低嘅，係啦。你可以去揾一個適合你嘅地方，揾一個適合你嘅環境，係啦。對我嚟講呢，留低同埋離開呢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啫。我就唔會拉住任何人，亦都唔會追住任何人。能夠留低嘅人，自然留低就可以啦，係啦。而我會繼續喺度用我舒服、我習慣嘅方式繼續慢慢做落去，唔會太快，亦都唔會太近。係，但係我會喺度同大家繼續講嘢，希望啦，希望我做到繼續同大家講嘢呢個我對自己嘅少少目標啦嚇。就係咁多。我講咗幾多嘢？哇，講咗好多嘢，好，可以收工。返嚟，好。咁啊，以上就係我嘅少少嘅前面咁多條片嘅一個少少嘅總結，同埋一個少少未來嘅打算啦，同埋同大家講返個 boundary 啊，係啦，咁就咁多，講住咁多先。以上就係 Go with the Wind 嘅頭10集啦。講住咁多先啦，喂。では皆様、良い一日ありますように。真島風でございました。